咁今日咧，我會做一把 G8 size 嘅 acoustic 吉他，咁用嘅材料咧就係呢個 Master Grade 嘅 Sega Spruce 同埋呢個 Madagascar Rosewood。咁呢個 Sega Spruce 咧就屬於一個非常之 balance 高中低頻都會非常之平均嘅材料嚟嘅。而呢個馬達加斯加玫瑰木咧，相比起印度玫瑰木咧，佢嘅高中頻會更加之豐富嘅。通常呢種玫瑰木咧，我喺彎側板之前咧，會將佢打磨到大約2 mm， 咁會比較容易彎嘅會。通常喺每做一把吉他之前，我都會先了解一下嗰個客人嘅彈奏風格，而幫佢選咗啲啱佢用嘅背板同埋面板組合。而今次呢個客人揀呢個材料呢，主要係因為好中意呢個木紋同埋呢個顏色。咁沙薄咗個側板之後呢，依家就可以準備拎去彎板機度彎成個吉他嘅形狀啦。咁喺彎板之前呢，我哋要將呢個木材噴濕少少水，咁等陣去加熱彎嗰時呢，就冇咁容易裂開。然後將包好嘅木材放入彎板機嘅模具入面，墊多塊鋼片就可以開始加熱啦。咁彎唔同嘅木材咧，會需要唔同嘅溫度同埋時間嘅。咁呢個就非常需要經驗去決定啦。咁馬達加斯加玫瑰木咧係一種非常容易裂開嘅硬木嚟嘅，所以喺彎板嗰時咧，我哋要非常小心咁慢慢彎。如果大家喺現場嘅話咧，就可以聞到呢個馬達加斯加玫瑰木加熱嗰陣香味。咁吉他製作片我哋喺1年前已經拍過啦，不過喺呢1年入面我哋研究同埋改良咗好多嘢，所以我希望可以拍一個新嘅影片，更詳細咁同大家分享我哋嘅製作過程，等一啲熱愛吉他嘅朋友可以了解更多有關吉他嘅知識。如果你中意睇呢類型關於手工吉他製作嘅片，可以喺下面留言話俾我知。我哋要等佢自然冷卻去到室溫，咁成個過程呢，大約需要3至4個鐘頭嘅。依家要拼板 book matching， 咁就好似本書咁打開佢，咁見到左右對稱嘅會。咁依家呢，就要刨平我哋等陣拼接嗰個位置。咁刨平咗之後呢，我哋就要攞呢個砂紙條沙佢，然後就可以開始拼板啦。當所有嘢做齊晒之後呢，最後我哋要對住燈光 check 下有冇透光，如果冇呢，就可以去拼板啦。咁背板嘅做法都係完全一樣嘅。咁依家呢，我就要 mix 呢個 hot high glue 最傳統嘅動物膠水。按比例同啲水 mix 埋咧，然後攞去煮一煮就得噶啦。咁佢嘅好處咧就係，當你若干年後需要維修支吉他咧，你只要需要加熱就可以拆開佢哋嘅。咁依家首先要煲下佢先。咁我哋啱啱煲個膠水依家煲好啦。咁依家咧就幫呢個面板搽膠水，然後就可以拼板。咁用呢個 hot high glue 嗰時咧，你搽膠水同埋拼接都要快，因為呢隻膠水咧一旦冷卻之後咧，佢就會好快變成啫喱狀。好多人以為吉他嘅面板同背板係一塊過嘅，絕大部分情況下咧，吉他面板咧都係2塊拼埋一齊嘅。咁呢2塊木咧原本係一塊木，中間劏開，咁你就可以對稱咁拼埋一齊。而另一個原因咧就係你通常好難揾到咁大咁靚嘅木材，所以通常咧中間劏開再拼翻埋一齊，最後嗰啲重嘢夾住佢就 OK 啦。咁做晒啱啱啲程序之後呢，已經用咗1個上午嘅時間啦。依家食飯先。咁個背板拼好之後呢，依家就準備切出個背板個外形啦。咁首先要打2個窿對位先。咁切出吉他嘅外形呢，有好多方法嘅。咁依家你可以見到我哋平時嘅做法。手工吉他同埋工廠琴其中一個最大嘅分別就係我哋會因應木材嘅特性同埋客人要求作出唔同嘅調整，例如面板、背板嘅厚薄、音量嘅排列方式、琴頸嘅手感同埋弦距等。
咁依家就將個背板拎去砂光機度磨出最重要嘅厚度。咁一般嚟講呢，比較薄嘅背板呢，可以令到成個吉他更加 responsive 嘅。而比較厚嘅背板呢，一般會令到你吉他更加大聲嘅。當然要配搭你嘅面板設計啦。咁依家背板呢，第一樣嘢要黐翻個中線先，因為其實你見到個背板呢，佢兩塊木拼埋呢，其實嗰個接觸位呢，得2mm 厚嘅咋。所以咧，通常我哋喺中間加翻條木，增加佢嘅接觸面積，等佢冇面散開。咁我而家放呢條木咧，主要係幫我對位嘅，即係。咁呢個工作台叫做 Gold Bar Desk， 通常我哋黐啲 brace 嗰時咧，就喺呢度做嘅。除咗呢張Gold Bar Desk之外咧，其實我哋成個工場所有嘅台凳同啲櫃咧，都係我哋自己揼出嚟嘅。最後就清翻乾淨啲膠水。咁好多人以為 acoustic 吉他嘅面咧係平嘅，但係其實咧鋼線吉他嘅面板咧係有少少弧形㗎。咁依家咧我會將啲音量刨到有少少弧度，咁之後黐上面板嗰時咧，咁個面板都會有一定嘅弧度啦。將音量放上我哋特製嘅模具上面，咁就可以令到每一條音量都有一致嘅弧度。咁依家就見到啲音量已經變到有弧度啦。我依家咧就喺度界翻每條音量中間有個坑，就趴落去啱啱嗰個中線上面。搽翻膠水就可以將啲音量黐喺背板上面啦。咁今次呢把吉他嘅背板設計呢，我哋都希望係比較輕盈嘅，所以都將呢個背板音量刨成三角形，減低個重量，從而令到背板有更多嘅震動空間。咁大家見到依家呢一塊咧，就係啱啱我哋切完個背板之後，兩邊剩低嘅，由我哋拼埋佢。因為呢啲木頭咧比較稀有啊，所以咧通常咧我會用嚟做翻個 rosette 啦，同埋個 headstock 都用翻呢兩塊嚟做翻嘅。咁影響吉他音色最大嘅部分咧，其實就係個面板。咁我哋會非常細心咁去調整個面板。咁其實呢一 part 就係手工吉他同埋廠琴其中好大分別。廠琴嘅面板咧，可能係一式一樣咁出嚟嘅，而手工吉他咧，我哋係每一個面板慢慢調嘅。咁喺黐面板音量之前咧，首先要將呢個面板花圈做好先。咁我咧就準備用係啱啱喺背板入面切出嚟嘅其中一塊嚟做呢個面板花圈。咁依家咧，我要畫一畫成個花圈嘅大約位置先。咁依家先畫嗰個山蒿嘅內徑先。咁呢個內徑係100mm 啦。喺圓心度轉個窿，等陣就可以放個螺機落去切個花圈啦。咁依家咧，我調整緊，等陣要切個圈最外個位置。我就測試下，等陣我要切個深度啦。我要喺度調，我等陣切個深度。咁我等陣切個深度咧係呢一個，係啦，我淨係需要切咁深嘅啫。咁依家一齊準備就緒，我準備要切呢個 rosette 啦，要。
喺做吉他過程入面呢 decoration 類嘅工作呢，佔用嘅時間係比較長嘅，就好似花圈咁。咁我哋會同個客人溝通下，睇下成支琴佢想用乜嘢類型嘅設計。咁個外圈切好啦，呢個外圈呢，就等陣俾呢條黑白色線去嘅。呢支吉他嘅設計係會比較簡潔同埋線條突出嘅。一般嚟講，成支吉他嘅設計呢都會比較統一嘅。咁所以嗰啲黑白邊條呢，會喺好多唔同嘅位置都會出現翻。咁切好個花圈啦。Yes。咁切好個外圈之後呢，依家就切個內圈啦。咁最後一步要做嘅就係將中間嗰啲位都鋸咗佢啦。咁依家咧，我哋就預先測試咗成個花圈到底 match 唔 match 嗰個 size 啦。咁依家咧就可以拆翻出嚟，落膠水黐上去啦。最後搽翻膠水，就可以將所有元素黐落去啦。依家成個面板嘅厚薄就準備好啦，咁依家要做最後一步，就係切咗個音孔出嚟啦。咁切落嚟呢一塊呢，有時我哋會簽翻個名，然後整翻做一個杯墊送翻俾個吉他琴主嘅會。咁依家喺面板背後畫翻等陣會黐音量嘅位置。同埋個中線，依家要製作最核心用嚟支撐面板結構嘅 X brace， 先要切翻個榫位，令到兩條音梁非常緊密咁開駁埋。一般音量用嘅材料，我都會 match 翻個面板，好似呢塊 Sega Spruce 嘅面板，我都會用翻 Sega Spruce 做音量嘅。
咁個 X-Brace 黐好之後呢，我哋就開始刨音量啦。咁你要知道咧，音量嘅主要強度來自於佢高度而唔係闊度，所以一般嚟講咧，我哋會將個音量刨成個三角形，咁就可以最大程度咁保留佢嘅強度，同時將佢嘅重量降低，而做出聲音反應更好嘅吉他。咁黐完 X-Brace 之後咧，我而家就將隔離左右嗰啲手指音量都黐翻上去啦。咁唔同嘅音量喺吉他面板上面其實有唔同嘅作用嘅。好似而家我黐緊呢啲音量，最主要嘅功能咧就係用嚟維持面板嘅弧度。然後最後黐埋呢塊加固琴碼下方。當琴碼下面嗰塊 rosewood 黐好之後呢，就可以黐最後呢個膜上去啦。今次我做呢隻咧叫 lattice bracing， 一個格仔型嘅設計。咁呢種設計咧可以令到你個面板做得更薄，同時佢唔會爛嘅。咁可以令到你個吉他面板震動得更好，而做出更 responsive 嘅吉他。咁側板冷卻好之後呢，我哋就會將佢放翻喺個模具入面，固定佢個外形。呢塊係上支撐木，咁可以用嚟連接兩塊側板，同埋之後駁埋琴頸嘅位置。而呢塊下支撐木呢，就用嚟將呢個吉他側板尾部嘅位置連接同埋加固。如果將來你要裝 pickup 呢，其實都會轉喺呢塊木上面嘅。咁黐好咗上下支撐木之後呢，下一步呢，我哋要將呢個側板拎去一個特製嘅轉盤上面磨出我哋需要有嘅弧度。咁依家咧，我就喺度預先彎緊呢啲牙仔，咁方便我等陣可以放落呢個吉他側板上面嗰時咧，冇咁易斷開。咁呢啲牙仔嘅主要功能咧，就係增加背板、面板同埋側板黐膠水嗰時嘅接觸面積。咁依家側板牙仔黐好，弧度都磨好啦。咁依家咧就準備將呢個背板同呢個側板合體啦。咁喺合體之前咧，我哋要 check 下嗰啲側板嘅音量到底啱唔啱 size， 要將嗰啲長咗嘅音量切割咗先。依家 mark 翻啲音量到底邊啲位置，但係要切啦。為咗令啲音量同埋牙仔連接得更加好，我哋需要花時間精準咁慢慢微調佢哋。OK， 咁依家應該咧就所有嘢都 fit 㗎啦。睇
睇下個效果先。咁而家啲 glaze 就啱啱好卡咗啲牙仔入面。搽好膠水之後呢，就可以將背板合上側板上面啦。咁依家呢個背板就黐好咗上去啦。咁喺合埋面板之前呢，我會喺成個琴身入面封一陣松膠漆嘅，等佢防潮效果更加好。松膠漆其實即係將酒精同埋松膠片按比例咁混合。先要油一層松膠喺淺色嘅陰涼部分上面，以防等陣嗰啲 rose 啲顏色染咗上去。喺合埋面板之前呢，通常我會喺面板上面簽翻個名同埋寫翻日期嘅。咁依家我哋就合埋個面板啦。因為面板係比較軟嘅木材嚟嘅，為免等陣合體嗰時刮花去呢，我哋會加啲木片上去保護嘅。而呢啲木呢，就係平時我哋切面板剩低嗰啲碎料嚟嘅。咁個面板都黐好之後呢，依家呢，我哋準備將面板沿住呢個側板形狀切翻出嚟啦。咁其實製作吉他咧有好多方法嘅，咁呢段片示範咧係我哋目前用緊嘅方法。咁如果你都有興趣整吉他咧，最緊要揾一個你覺得合適你用嘅方式。咁依家咧就準備鑲嵌翻一塊木片落呢個兩塊側板接駁嘅位置上面。咁呢塊木片主要係用嚟連接同埋裝飾翻兩塊側板駁埋嘅位置。喺做 binding 之前呢，我哋要打磨一下琴身。喺香港做手工吉他係唔容易嘅，除咗好多嘢都冇人試過之外呢，器材同埋材料都係一個問題。咁我哋透過不斷嘅開發模具同埋改良做法，從而揾出最適合喺香港呢個地方生產吉他嘅方法。我哋喺香港設立呢個手工吉他製作工場，係希望可以俾更加多人認識手工吉他製作呢個工藝。咁琴身打磨好之後呢，下一步呢，我哋準備切翻包邊個槽出嚟啦，嚟放呢啲包邊條。咁其實咧，呢啲 binding 呢，佢嘅主要作用呢，係攞嚟保護個面板同背板，等啲冇易撞爛嘅。咁眼利嘅觀眾咧，可能會發現我而家係切咗兩層嘅。
咁一層係俾 binding，就係你啱啱見到條木條，而另一層呢係 purfling 嘅，就係啲黑白色線。咁 binding 就係主要攞嚟保護吉他面板同背板唔好撞爛啦，而 purfling 呢其實主要係裝飾用嘅啫。咁依家呢，切完呢個包邊槽之後呢，其實側邊啲毛毛邊嘅，咁我依家整走佢先。咁等佢等陣呢唔會影響個包邊嗰時呢，塞咗喺啲罅面。依家將個 purfling 切到我哋合適嘅長度。咁依家呢一條白色膠邊我笠喺外面呢，咁等陣我拎翻走嘅。佢而家只係幫我攞嚟固定中間呢條黑白黑線嘅啫係。mark 低 purfling 嘅接駁位置。好多人嚟我哋工場體驗做吉他，其中一個最難嘅位置呢，就係做啲 binding 啦。因為呢啲裝飾上嘅嘢，第一次嚟講係好難做得好完美嘅。但係同練習吉他一樣，都係工多藝熟嘅啫。做多幾次，就會慢慢做得好噶啦。咁琴身包邊就 OK 啦，又等佢乾啦。咁啱啱包完邊之後呢，依家就要刮翻平個包邊條，等佢同個側板呢完全吻合，摸落去好 fit 嘅。咁琴身做好之後呢，依家就進入到琴頸嘅部分啦。咁琴頸呢，我用呢個 mahogany 嚟做嘅。首先切翻個 channel 俾個 truss rod 先。然後再切多2個槽位，等陣放啲碳纖條落去加固琴頸。切好之後就可以放啲碳纖條落去，睇下夠唔夠深。咁等陣咧就黐翻呢個琴踭上去。咁喺黐之前咧，我要 match 翻呢一個位，到底係咪一個全平嘅 area？ OK。搽好膠水之後，放啱位置，就可以用啲夾夾實佢啦。而家跟住個 template 畫翻琴頸大約嘅形狀，然後切出琴頸嘅雛形。再用 drum sander 將琴頭磨出適當嘅厚度，最後黐個模板就可以將琴頭形狀切出嚟啦。
咁依家咧，我哋準備整呢個 fingerboard。咁其實 acoustic 嘅 fingerboard 咧，嗰個面咧係一個弧形嚟嘅。咁依家我用呢個機將呢個 fingerboard 個面咧大約變成一個弧形先。而紙板材料我選用嘅非洲烏木，係一種非常硬嘅木材，好適合用嚟做紙板嘅。做好紙板弧度之後咧，下一步就係切個 flat slot。大家見到呢個切割工具咧，係我哋自己開發嘅。最有趣嘅部分咧，就係呢個門鎖。咁其實我哋會喺日常生活入面揾唔同嘅靈感嚟開發唔同嘅工具。咁依家個紙板弧度做好，啲 flat slot 都開好。咁依家咧，我哋粗略切咗形之後咧，我哋準備用翻個模具將攞翻一個正規嘅梯形出嚟啦。咁依家咧，我就準備開琴頸琴心連接個榫啦。咁嗰個咧係個非常之重要嘅 step 嚟嘅，因為咧嗰個 neck angle 琴頸角度咧係極度影響我哋之後彈奏嘅手感嘅，所以要非常之精準。依家先量度一下，等陣嗰個琴碼 saddle 嘅位置應該邊度先？因為呢個係一個 cutaway 吉他咧，所以我琴頸要開得非常之準嘅位置，咁佢先會 fit 翻我嗰個 cutaway 嗰個位嘅會。咁依家咧，我就 test 下嗰個吉他嗰個 neck angle 啱唔啱啦。先將嗰個計對翻，我要切嗰個 saddle 嘅位置先。如果見到咧，佢梗係少偏離咗我要切嗰個位嘅，所以我而家慢將褪翻去我要去嘅位置上面。咁依家咧，我就要微調嗰個琴頸角度啦，調到一個適合嘅 neck angle，咁你會攞到個非常好線位嘅吉他。而且日合 set up 嗰時都比較簡單啲。量度翻，等陣我哋要切嗰個榫位嘅深度。依家就檢查個 neck angle， 理想嘅狀況呢，就係嗰個琴頸同埋面板成一直線。今次我哋做呢種 bow on neck 嘅連接呢，首先我哋要轉翻兩個螺母嘅位置。然後擰兩個螺母落去，咁啱啱喺琴頸上面埋咗兩個螺母啦，咁依家咧就喺琴身中間打返兩個窿先。
咁依家就測試下啱啱入嗰啲螺帽啱唔啱位啦。然後咧，等陣咧就要開翻呢個 truss rod extend 嗰節。咁依家就裝翻個模具喺個面板上面切個坑，咁等陣個 truss rod 就會伸到出嚟啦。truss rod 喺琴頸入面嘅用途咧，係用嚟抗衡弦線嘅拉力嘅。咁你可以透過 truss rod 微調少少琴頸嘅弧度。加啲膠水就可以黐翻啲碳纖條落去啦。呢啲碳纖條咧可以用嚟加固琴頸嘅，一般係 high end 吉他先會有嘅。放一塊木喺度頂住個 truss rod，等佢唔好喐。咁喺 truss rod 上面加塊 mahogany， 就可以方便等陣我哋將指板黐上去啦。依家削走多餘嘅部分，同埋打磨一下。最後檢查一下成個琴頸同琴身係咪一個直線，同埋琴頭嘅角度。打返兩個釘，方便等陣黐指板嗰時可以對到位。然後就可以準備黐指板啦。可以將之前準備好嘅頭片黐上去啦。咁依家黐好指板之後呢，下一步呢，我哋要貼住個指板，將個琴頸形狀收出嚟啦。要雖然琴頸睇落去好似好簡單，但係其實佢嘅製作時間係同琴身差唔多嘅。我哋會用好多唔同嘅工具去雕琢條琴頸，最後再慢慢微調，以達至我哋需要嘅手感。咁依家咧，我就 check 下嗰個 fingerboard 到底夠唔夠直啦。如果唔直嘅話咧，等陣裝咗 flat 之後咧，就會有好多問題要處理。
喺裝 flat 之前，我哋要對我哋紙板進行最終嘅打磨，最後再檢查紙板嘅狀態係咪適合裝 flat， 包括佢嘅弧度啦，同埋粗幼度。依家要清理翻啱啱打磨紙板嗰時跌落 flat slot 入面嗰啲木粉。最後檢查每一個 flat slot 嘅深度夠唔夠，完成埋呢一步咧，就可以開始裝 flat 啦。咁首先咧，我將呢個 flat 咧拗翻一個弧形，因為實際上我哋嘅 flat board 咧係彎嘅。呢個係一個 flat cutter， 佢用嚟幫我將個 flat 剪到我大嘅需要嘅長度先。咁你見到我呢個 fingerboard 咧，兩邊係有 binding 嘅，包咗邊嘅。所以咧，我哋 flat 隻腳咧，我都要剪埋佢。如果唔係咧，佢塞唔落呢個 slot 入面嘅。咁呢個咧就係個 flat end cutter 啦，對準我想剪嗰隻腳嘅位置，搞掂。咁樣咧，我嗰個 flat 咧就可以好安全咁跌落個 slot 入面啦。14。咁依家裝完 flat 之後咧，我就將嗰啲 flat 突出嚟啲位置咧剪咗佢先。咁依家裝好晒 flat 之後咧，我就 check 下啲 flat 有冇少少高低不平啦。呢個嘢叫 flat rocker。如果個 flat 有啲高咧，你會聽到佢啲聲嘅。解決。下一條。咁依家咧，我就準備將呢個 flat end 整翻兩個 angle， 等佢冇咁刮手先。咁黐翻個膠紙，保護個 flat block。咁你見到每一條咧個邊咧，依家變成一個斜35度啦。好靚仔！咁依家我準備將呢個 fingerboard 封個保護膠紙先，咁等陣我打磨嗰個 flat 嗰時咧，就唔會整花個 fingerboard 啦。因為成個裝 flat 嘅過程實在太攰啦，所以依家我休息一陣，等攝影師過嚟體驗一下黐膠紙嘅樂趣。咁當個 flat end 磨咗35度斜角之後咧，依家我要整翻佢兩邊個尖角，等佢冇咁 sharp。依家咧就要畫翻，等陣打窿嗰6個 tuner 嘅位置。跟住個模具轉翻琴頭嗰6個窿出嚟。咁依家咧，我就準備喺呢個nut 嘅位置咧，切翻一個 match 翻嗰個琴頭斜度嘅 slot， 俾我之後咧放翻個上緣針上去嘅，度下位先。咁呢塊係 African Albany。咁我哋依家咧，首先畫一畫個琴碼個大約尺寸先。咁依家咧，我哋要去個 jointer 上面將佢其中一面變翻做一個直線先。
咁琴碼嘅厚度做好之後呢，我哋就喺個台腳上面鋸出大約嘅要個形狀啦。依家畫翻琴碼嗰對翼嘅位置，然後大約切出嚟。最後都係喺中 center 上面打磨一下。然後就可以轉返6個弦釘嘅位置。喺最終上油漆之前呢，我會順住所有木紋方向，用人手打磨成個琴身嘅。咁依家呢，我哋就量度嗰個琴碼嘅位置。咁呢一步呢係非常之重要嘅。一般嚟講呢，你個琴碼呢，如果你計呢個上弦枕去到第12格呢，你琴碼位置應該就 double 嘅。當然實際上會多幾 mm 用嚟做微調音準。而家用啲低黏度膠紙幫我固定一下先。最後 double check 嗰個琴碼係咪喺一個合適嘅位置上面。然後呢，我揾個夾固定佢先。喺琴碼上面轉返2個窿，方便之後黐琴碼嗰時可以對到位。黐返塊膠紙喺等陣要黐琴碼嘅位置上面，咁等陣上油嗰時呢，就唔會油咗喺呢啲位置上面啦。咁依家就準備要上漆。咁喺上漆之前呢，我哋將嗰個白色邊咧封咗先。如果唔係咧，等陣啲玫瑰木啲粉咧，就會撈到啲邊咧變咗顏色啦會。咁大家見到玫瑰木嗰啲色就跌咗喺度啦。同一般工廠嘅噴漆唔同，我成支吉他最好用松膠漆嚟上漆嘅。咁松膠漆咧係地球上其中一種最古老嘅油漆方法。佢嘅好處係非常之薄，對木材黏性極高，亦都非常之輕，幾乎唔會影響到木材嘅震動，更加令到吉他可以發揮到佢原有嘅音色。但係壞處係佢需要花相對長嘅時間去製作，因為佢要透過人手一層一層慢慢掃上去。咁不斷咁油上去咧，就可以增厚呢個油漆嘅厚度啦。咁今次呢個客戶咧，佢唔需要支吉他太靈，所以咧我大會油到啞光就夠噶啦。咁等油漆乾透之後咧，我哋可以準備搣咗啲膠紙，準備將琴頸、琴身合體啦。咁一般嘅乾透時間咧，需要幾個禮拜嘅。咁依家咧就準備進入最後階段啦，即係合翻埋個琴身同埋黐埋個琴碼上去。咁我依家咧上翻個弦鈕先。咁合好成個琴身之後咧，其實仲有少少嘢要做嘅，就係 set up 支琴啦。咁一支琴好唔好彈咧，最後嘅 set up 都非常之重要嘅。咁依家先上翻個弦鈕先啦。咁喺弦鈕方面咧，我哋會用翻高途嘅510系列1:21嘅 tuner， 咁就可以作出更加精細嘅調音。
因為我哋想等陣啲膠水冇咁快乾，所以而家要預意一下等陣要黐嘅位置。最後黐埋個琴碼，咁成支琴要黐嘅部分就全部完成啦。咁依家要製作呢個上下弦枕，咁材料呢，我係用牛骨，咁呢個上下弦枕呢，係非常之影響你彈奏嘅手感同埋音準嘅。畫返6條弦嘅位置。咁啱啱界完個坑之後呢，咁其實每條線嘅出口都唔一樣嘅，所以而家用返啱嘅錯呢，將每一條線個 slot 錯返出嚟。咁做到呢度呢，差唔多成支吉他可以準備 set up 同埋試音啦。飲杯咖啡休息下先。咁其實呢個私人咖啡係我朋友整出嚟嘅，如果大家有興趣都可以去望下嘅。咁依家咧上下弦枕咧就已經大約磨到差唔多嘅形狀啦。依家咧就做到最後嘅 set up， 將支吉他調整到一個非常適合用家嘅手感。咁呢個計可以幫我 check 到每一條弦第一格個高度係咪合適。咁依家攝落去呢塊鋼片咧，就可以防止我將個 last knot 切得太深。依家就幫呢個上下弦枕做最終打磨同埋拋光。咁依家上下弦枕就變得立立令啦。好，咁一套線 set up 完之後呢，咁我哋經過幾次嘅鬆線上線之後呢，咁呢套線就唔要啦，我哋換一套新線。依家幫我指板打返層蠟，然後喺個上弦枕啲 slot 入面加啲潤滑劑。依家會調整個 intonation， 簡單嚟講就 check 下第12格個 harmonic 同第12格嗰個實音有冇好大嘅差異。如果有呢，我會調整一下個 saddle， 咁就可以確保支吉他係啱音嘅。最後簽名蓋印，
寫翻支琴完成嘅期，然後黐喺琴身入面。咁支吉他終於大功告成啦，大家可以睇下完成嘅作品。整咗咁耐，依家一齊嚟聽下支琴嘅音色係點先。除咗 custom order 之外，我哋都有啲常規型號嘅，大家可以聽下個音色有咩唔同。
喺製作吉他方面，我哋認為我哋需要 learn from the best， 所以我哋收集咗由世界各地製琴師製作嘅吉他，比較一下唔同嘅設計、做工同埋材料會帶嚟點樣唔同嘅效果，辨別乜嘢為之好嘅聲音，從而令我哋製作嘅吉他更加盡善盡美。咁大家睇完呢段片之後，應該都對手工吉他製作有一定嘅認識，亦都知道喺香港製作手工吉他係唔容易嘅。一開始好多人同我講，喺香港做手工吉他係冇可能嘅。雖然過程係有好多挑戰同埋困難，但係我哋都會繼續堅持同埋嘗試，等大家知道香港都可以做到出色嘅手工吉他，亦都希望可以透過呢個工場，俾大家有機會嘗試製作手工吉他呢一種藝術。最後將支琴入箱，就可以送去琴主手上啦。如果大家對手工吉他製作有興趣嘅，歡迎約個時間上嚟我哋工場一齊交流下。